上次嚟過噶啦，咁咧今次又再好似延續再講多啲嘢俾大家聽。咁我好開心，即係豐盛嘅生命咧係要追求到老嘅。我已經攞到生果金啦，跌埋心水唔使理啦，唔係喎，神要豐盛我哋咧到最後一刻嘅。我哋成為咧基督嘅新婦啊，要靚嘅，要裝飾整齊，因為呢個係神嘅應許，都係祝福。咁所以咧我都今日咧特別咧清新啲嘅打扮。我又已經大1歲咯，今年我咧75啊，原來75咧有好多嘢又唔同優惠嘅咯，又唔同冇有啲人冇嘅咯，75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有啲嘢又減喎，有啲又加喎，點解啊？即係知道你嘅年紀咧都差不多啦，俾你嘅福利都唔知享幾耐噶啦，咁都係好有限制。今日咧我同大家講，我哋要探索下，點解年紀大會做金齡歲月咧？乜叫金啊？好金喎！喂，我哋要好金噶喎。咁在座咧都唔係好多好老啦吓，都係中年打下。我哋會越嚟越金噶喎，但係點樣越嚟越金法啊？咁今日咧就呢啲都係我嘅體會經歷行緊嘅路，同大家分享。否則咧就冇辦法同大家分享噶啦。我好有認同，我感謝主咧喺我嘅年歲裏邊咧，踏入到6字頭咧，成日俾人話我靚，哇嚇得我！以前咧後生啲人話咁醜樣都做傳道嘅咁話，神都可以咁樣叫你做傳道。咁感謝主，竟然咧越老咧越俾人讚，有人讚你啊？感謝主啊！原來咧唔係，你有皺紋唔係一個問題嚟嘅，最緊你條命，你個格靚。你覺得你靚唔靚啊？人多唔多朋友啊？點解冇乜朋友啊？可能我個格咧嚇走人啊！知唔知道啊？我哋要承受到神嘅祝福咧，好需要一樣嘢咧，你自己要敬神，又要愛人，咁咧個關係就會越嚟越好啊！好多老人家點解佢晚年咁噏耷？我用個噏耷都幾好嘅，點解咁噏耷咧？因為佢噏耷，其實同神嘅關係咧又疏離，上唔到愛嘅源頭啊！咁點去識愛自己啊？一個唔識愛自己嘅人點去愛人啊？係咪？你愛唔愛自己啊？愛神愛自己就能夠愛人，同唔同意呢個樣啊？好真實嘅，我好感謝主耶穌鍛煉我嘅生命，幾十年嘅歲月一路陶造我，所以我先有今日。感謝主，日光下嘅事，原來各按時候都有命限嘅。傳道書講得非常認同，我讀傳道書咧讀到咧好感動，影響我嘅人生好大。呢個傳道書，原來我哋有命限嘅，所以喺命限嘅日子裏邊，你點樣用你嘅努力要加又加唔到，係咪啊？減唔係你話事嘅，有限制嘅，因為有限制嘅緣故咧，我哋要學習咧去揣摩神喺我哋限制嘅歲月裏邊咧，原來有佢嘅智慧嘅，喺傳道書講係美好嘅。你有冇咒詛自己啲日子噶？人死又唔見我死咁，係咪啊？成日咒詛自己，千祈唔好講呢啲嘢，特別我哋蒙恩嘅罪人嚟噶，我哋係神嘅兒女。原來神俾我哋嘅日子係隱藏有好美好嘅智慧。到底今日我點去發現呢個智慧咧？我點去伏喺神嘅權柄裏邊咧？伏喺呢個創造我俾我條命嘅呢位主咧，又為我預備救恩嘅，感謝主啦！今日你可以成為神嘅兒女啊，好幸福啊！冇份嘅邊咪有份咯？所以當我哋喺人生裏邊，若果蓄意抗拒命限嘅時候咧，其實帶嚟係好多痛苦嘅，好多痛苦。點解有啲人咁痛苦，有啲人咁開心咧？其實人個個都有病痛，個個都會衰退，但係人曉得伏喺神嘅命限嘅裏邊咧，就唔會覺得捕風捉影嘅。你知道你點樣活，又知道佢點樣帶住你活，唔使驚慌，都唔需懼怕。人生好似季節一樣，春夏秋冬嘅。而家我哋係咩季節啊？你係春啊？係啊，而家春季啊！我話你嘅生命啊，唔係而家個境況。你哋真係好，常常青春，知唔知啊？青橄欖樹，你哋講得好啱啊！所以咧，
嚟聽，一齊感謝神。當我哋咧認識我哋人生嘅季節咧，獻俾神，按住神俾我哋嗰個季節嚟到生長唔同嘅果子啊！哇！我哋嘅人生就喺空虛變為傳奇。一首歌好好嗬，人生真係空虛，但係可以變為傳奇喎啊！所以需要認識咧，好好運用神俾我哋嘅歲月啦，感謝神啊！創造者嘅權柄，佢係掌管時候同埋命限嘅。我哋一齊讀呢句：凡事都有定期，天下每一事務都有定時，生有時，死有時，栽種有時，拔出有時，殺戮有時，醫治有時。哇！喺傳道書咧有成14對咧呢啲定時嘅嘢，係講及我哋人生唔同每一個情節，每一個際遇嘅。哇！所以我讀傳道書咧，俾我好深感受，好深嘅認同，好有共鳴。特別咧年紀大讀咧更加有共鳴啊！我30幾歲讀嘅時候咧就係讀啫，但係而家70幾歲讀咧，哇！嗒吓，好有味道啊！哇！人生喺世上咧，原來係有命限嘅。乜叫命限啊？佢話幾時就幾時噶咯，好真實噶。喺神獨特鋪排我哋每一個。我有時諗下，點解我可以咁長命嘅咁？因為咧，原來曾經醫生都話你啊，30零歲就冇噶啦，摸呢啲麥啊，一病就死噶啦。哦，人會咁講咧，但係咧神話喺度，我要佢喺度，就喺度咯。啊，會反彈噶，昏迷都會醒噶。跛腳都會行得下嘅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原來神話事啊，神有個智慧安排。今日我哋都喺神嘅面前，要尊重神俾我哋嘅生命，好冇啊？因為既然佢俾我生命，佢就有足夠嘅恩典俾我哋。我哋要認識時候，萬事有定時嘅。我哋要認識呢位神啊，要快快樂樂去過神俾我哋嘅歲月。我哋又唔好操控，要神俾我乜，要俾我乜。信得過佢，好冇？有時我哋祈禱都喺度操控神嘅，你乜乜我就乜乜你啦，你唔乜乜我就唔乜乜你啦。啊，呢個就係操控，呢個係咪祈禱啊？呢個唔係祈禱，呢個係操控。呢個唔係一個信得過佢係我嘅神。如果我信佢係我嘅神嘅時候，我會快快樂樂過每一日，對唔對？我知道佢會負我嘅責任，因為佢俾條命我，佢要負責我條命，對唔對？佢要俾我足夠嘅恩典供應我每一日所需嘅，同意嘛？呢個就係我今天活着嘅一個力量嘅源頭。每日我起身，我話主耶穌，我好多謝你，我又有命啦。當我整好自己嘅早餐喺度食嘅時候，神啦，我今日嘅開始，多謝你俾我呢啲嘅飲食。今日我要嚟講道，我要去榮耀你，俾我能力去榮耀你，俾我氣力去榮耀你。所食嘅嘢可以吸收，所行嘅路有你嘅鋪排。雖然動咗支棍痛痛地，但仍然可以為你服侍。你帶我出，你都帶我入。感謝主！哇！我哋要學習快快樂樂到我哋每一日嘅歲月。就算我哋食丸，個個都有啲丸仔要食下噶啦。我哋食嘅時候，神啊，求你祝福我，按住身體嘅需要我要食呢啲丸。願你保守，願你俾我經歷你嘅恩典。喺我嘅衰殘嘅日子裏邊，要食嘅藥物裏邊，你俾我能夠身體得以舒緩。感謝神，我哋要快樂，食藥都要快樂，食早餐又要快樂，行路又要快樂，翻到嚟呢度更加要快樂。我幾廿歲都翻到嚟，我識路，我認得邊個站落，哇！我剔到嘅時候知道我個名，你知我講緊乜啊？有好多人50幾歲已經腦退化。我喺長者中心、日間中心體驗生活咧，哇！好多50幾歲已經冇辦法有自理嘅能力啦。以前係老細嚟嘅，所以今日你坐喺呢一度，你可以認識神，你可以呢個思想神嘅說話，又可以講，又可以表達到自己，又可以唱詩歌啊！哇！全是恩典，所以我哋日日乜嘢啊？要多謝神，感謝神，要按住神嘅旨意嚟到遵行，唔好抗拒。佢俾我幾多個歲月，佢俾我身體嘅狀況，佢俾我呢個家庭嘅體系，我喺嗰度嚟學習順應，
因為每個都唔同嘅，但係咧恩典係一樣嘅，明白我講咩啊？唔好去埋怨自己，我哋要經歷神嘅祝福咧，係你要學乜嘢？信得過佢，唔好乜嘢都彈，乜嘢都埋怨，你冇快樂嘅。講到呢度咧，我尋日咧就有啲，有少少哀地哀傷。咁我樓上一個嘅基督徒佢咧前年咧，佢嘅老伴咧就離世，就同我傾偈。佢知道我係做傳道，佢話同我傾偈。但係咧，我尋日咧我就收到一個 WhatsApp，呢個就管理員話：你千祈唔好喺個平台嗰度翻嚟啊吓！咁我都唔知咩事。咁我咧翻到屋企我就問：我點解你叫我唔好喺個平台咧？因為呢一個女，我頭先講呢位姊妹咧，就喺佢嘅住所度跳咗落嚟。哇！我聽到好難過，因為咧佢都係基督徒。今日咧喺我，所以我好難過。咁咧我尋日咧就翻屋企嘅時候咧，翻到屋企要唔撳 lift，一落嚟有兩個，又係我識嘅喺街坊基督徒。我話你去邊層樓啊？咁啊，佢話就係嗰層樓喎。我話你做咩啊？我撳好多門鐘都冇聽，我就又碰到佢喎，幾奇妙咧！我就同佢講，佢走咗啦，係咪啊？佢走咗啦，佢哋好難接受。我話係啊，管理員話俾我聽，睇住嘅。咁我睇到人生，就算屬於神嘅兒女如果你個心胸唔開闊啦，明唔明啊？唔俾神進入裏邊豐富你嘅生命。當你嘅老伴走啦，你又冇兒冇女，就算你有屋住有財產，你都會屈住唔快樂。所以佢成日望到我咧，羨慕我。我話你唔使羨慕我，你一樣可以開心。但係咧好多老人家好固執，成日就覺得，唔得嘅，我係咁嘅。所以咧，我就同呢位兩個老人家又係基督徒咧，我拉埋喺大堂就祈禱。佢哋好傷感，有啲後悔，有啲內疚。點解我乜咧？我話冇得講點解啊，因為佢自己嘅取向嚟嘅。我話你要求主安慰你哋佢裏邊有啲抑鬱嘅病咧，係成日催使佢要走嘅。我話你哋要安心，神一樣愛佢，佢軟弱，神都唔會撇棄佢嘅。咁三個我哋輪住祈禱咧，就拜拜。咁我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我咁啱嘅際遇遇到佢咧？係咪啊？嚟到去慰問冇咗佢嘅朋友嘅呢兩個姊妹，都係年紀大嘅，所以我哋呢個年紀，我哋需要用生命嚟到感染生命啊！如果我哋唔豐盛咧，我哋好難叫到人豐盛，對唔對啊？求主幫助我哋。我哋知道咧，哇！喺我哋嘅人生裏邊有位神同我一齊，幾艱難嘅歲月，你同佢講嘢得噶啦，冇人同你講嘢，佢明白你啊嘛。耶穌最懂我啊！我哋有時成日追求喺地上親密嘅密友，有時你睇下頭先林傳道講，哇，有時係騙人都有嘅，有時有企圖都有嘅，因為哇，世界上有好多奸嘢嘅，好多謊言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多裝假嘅嘢。哇！如果我哋唔以耶穌基督為我最好嘅朋友咧，我哋好易上當，因為我哋心靈空虛，係咪啊？以為呢啲可以填補，冇一樣可以填補嘅，只有耶穌基督。感謝主，不能更改，但係美好嘅事。生命長短啊，有啲人長，有啲人短，係乜嘢啊？係佢話事嘅，得噶啦，擺喺度得噶啦，唔該你啊，係佢話事啊。唔係你要長就可以長嘅，係咪啊？短就短咯。但係喺永恆裏邊嗰個唔係差好遠嘅啫，你明唔明啊？喺永恆裏邊咧，爭嗰10年8年咧，算不得什麼。但係佢話事，佢覺得呢個人早啲翻去係快樂，佢就會做啊，係咪啊？呢個人仲有未完嘅工程，佢就會負責，繼續俾佢可以做該做嘅事情。特別我哋呢個年紀咧，送別好多人，係咪啊？本來呢個時間咧，都有一個送別嘅聚會，我話俾佢聽，我唔能夠出席啊，因為我要負責一個聚會啊。日日都有好多送別嘅聚會。今日我哋點樣去睇我哋嘅人生？
唔好過度嘅憂傷，因為我哋有永恆，對唔對？邊個係你嘅歸宿啊？乜嘢係歸宿啊？唔係地上，如果地上係你嘅歸宿，你就好淒涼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到處都打仗啊，何處是吾家？對唔對？你匿去邊度啊？冇得匿，我哋香港都算好噶啦，起碼冇咁多震，係咪啊？感謝主，所以求主幫助我哋，要點樣睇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嘅計劃？要信得過佢，佢係最高嘅智慧者，對嗎？阿門。佢係我嘅生命嘅負責者，我要向佢負責。佢俾我幾多日子，我要感謝幾多日子，好唔好？大家一齊要學習，感謝主俾我有今天，感謝主俾我坐喺度，感謝主拯救我靈魂。所以有諗起呢首歌，感謝主拯救我靈魂，感謝主，哇，白白得恩惠啊，好嘛？所以常常感謝，你個樣都唔同嘅，唔使搽咩潤膚膏，你都好有潤滑嘅感覺，因為好滑溜。咁啊，啲人咧就話：你係搽咗乜嘢噶？點解你冇斑嘅？我話我乜嘢都唔記得搽嘅，真係唔記得。即係肯洗面已經好好嘅，嗰啲洗面法啊，即係唔係唔洗面啊？明唔明啊？用一啲嘢洗面潔面咧，我係一個咧唔係好中意打理呢啲嘢嘅人。哇！你用咩方法噶？係搽咗咩膏啊？點啊？係冇膏嘅。我話點解你咁白嘅？我唔知喎。原來心境係影響緊你健康，對嗎？係咪？哇！咁咧有個嚟打掃嘅，同我打掃，佢話：哇！乜你70幾歲，隻腳咁滑嘅，咁白嘅滑嘅？我冇俾人睇噶嘛。咁有時咧，有時唔覺意俾佢睇到啊！哇！乜你咁滑嘅？咁都唔似70幾歲嘅，似後生仔嗰啲腳喎。咁我今日唔俾你睇啦。啊！感謝主，人生命咧係你從裏邊發出嚟。我以前都係一個好憂慮嘅人嚟嘅，所以咧個樣咧，即係個樣都殘啲嘅。所以有啲人話，有個學生就要見我食飯，佢話：喂，乜你越老越後生嘅？我話有冇搞錯啊？我而家動住啲棍嚟噶。喂，唔係啊，你以前個樣啊，好殘噶，俾你睇下你個相啊。咁話，你睇下你以前同而今天啊咁。哇！然後佢哋及住我嘅。哦，感謝主，俾佢睇到有盼望，幾殘都可以改，你個心境改就得噶啦。各位知唔知道啊？我以前好殘嘅，得80磅嘅，啊個臀骨都突出嚟嘅。咁你咁瘦咧，你咪成個阿婆咁咯，係咪啊？一早就似阿婆啦，啊30幾歲要戴老花鏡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身體不好啊，明白嘛？感謝主啊，人生咧啊，原來可以改寫嘅。啊，冇都會變為有嘅，呢個係亞伯拉罕嘅信心。今日我哋都要學習，好唔好啊？要珍惜乜嘢啊？珍惜咩啊？生命啊，知唔知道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你會越嚟越靚嘅啊！咁咧，葛培理咧99歲，寫呢句說話同大家講，正係邁向身體咧衰殘嘅時候咧，佢點樣講啊？我而家翻屋企，或者你翻屋企係點樣樣嘅？我翻屋企啦，咁啊，喂，我翻屋企啦，唉，咁係咪咁噶？開心啊！我有屋企翻啊！我唔係咧孤寡嘅，99歲啊！我而家翻屋企啦，帶住個目標盼望，向住呢個永恆嚟到奔走。最近咧，我就自己退咗休，有機會咧喺屋企咧，我成日聽到其中一個女傳道，佢就75歲，佢話我75歲啦，佢點樣講咧？我哋一齊講呢句啊！變老卻不衰老，哇！再講一次，變老卻不衰老，有咩唔同啊？老一定會老噶啦，春夏秋冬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頭髮係會白噶，究竟我頭髮呢？而家呢啲顏色都話，你點樣變色噶？佢中意點變咪變咯，我都費事染啦，好麻煩啊！染嗰時咧變咗古怪色，我都唔知咩色嚟嘅。咁咪佢中意點就點咯，係咪啊？有冇型啊？我發覺影相先得意啊！一影相都有個光圈喺度，咁咧影相去睇，哇！點解你個頭有個光圈？其實啲頭髮嚟嘅，頭髮黃黃金金喺啲太陽一曬落嚟，咪有個光圈咯。哇！乜你頭髮有個光圈嘅？你個相我，哇！將榮耀歸俾主咯。
人生就係變化噶啦，由白髮變黑髮，有頭髮變為咧係反光嘅頭，有反光嘅效果。喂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人生。變老卻不咩話？喂，爭嗰個字好緊要喎。變老卻咩話？最緊要呢個字乜嘢啊？不感謝主，靠住神就得啦。人生下半場大家都下緊啦，係咪啊？走緊啦，冇得逃避。點樣去活得最開心咧？成日啲人就問有咩計劃，啲人好中意咧有把握，係點樣計劃？到你計劃噶，大家同唔同意啊？你可唔可以計劃噶？你可以計劃，不過係唔聽你嘅計劃嘅，乜嘢計劃都會落空嘅。咁即係咧，我就解釋到啦，自己經歷沒有計劃就係最好嘅計劃，冇失望可言，因為天天經歷神啊，明白嘛？最適切嘅，我交咗俾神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佢叫我做乜就做乜，佢俾我能力做乜就做乜，佢俾我遇到啲咩人，我就同嗰啲人嚟傾偈，好似咧林傳道佢嚟到咁咪同佢傾偈咯，每日都會新鮮嘅，唔到你計劃過，係咪啊？你碰到嘅人，好似我頭先講，哇，我翻去嘅時間我冇約定嘅，哇，呢兩個姊妹就落嚟啦，帶住憂傷，帶住點解我搵唔到我嘅朋友咧？咁啊，係咪啊？點解敲門冇人聽咧？竟然我就啱啱要上樓，咁啊碰到，大家又基督徒，我又識佢，佢又識我，你話係咪好奇妙啊？呢個咪服侍咯。你就喺嗰度，神感動我，同佢祈禱啦，解釋俾佢聽，唔好憂傷，唔好內疚，唔好話我冇陪伴佢。我話呢啲嘢唔係你陪伴，神知道嘅，神明白嘅，嚟到鼓勵佢。所以原來當你嘅人生唔係你嘅計劃就喺神嗰度，將個計劃交託俾神，日日活喺佢嘅引導嘅裏邊，就係最好嘅成果啦，係咪啊？無論你買餸，你煮飯，我交俾主。今日食啲咩好咧？有時候咧，我哋咧個意志力冇咁強噶，你就教我食乜嘢？唔好偏食吓。咁我感謝主啊！今日食咩咧？咁我有時想唔起我食咩咧，冇胃口喎。主你俾我胃口，我想食啲咩咧？啱食嘅咧，交俾主喎，得唔得啊？原來得嘅喎。冇乜胃口喎，慢慢又有胃口喎。主啊，哇！又乜嘢咧？有出有入，你明唔明白？入咗之後出噶嘛？哇！我喺廁所裏邊日日感謝主，到時到後就出咯。感謝主嗱，所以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咧，要將自己完全交俾主。後生嘅計劃，佢哋都唔能夠成事，何況我哋年紀踏入中年到晚年，係咪啊？交俾主，大家同意嗎？日日為主而活就得噶啦，可能會加時過你嘅人生，知唔知道啊？我咪加緊咯。哇，有幾個人翻到天家啦，佢咁樣講，你唔襟等噶啦咁啊！哇，係啊，哇，講得好白嘅，因為大家都熟啊嘛。佢話你係唔襟等嘅，同我握手，你真係唔襟等嘅，握你隻手咧，好似冇骨咁樣嘅，軟嗲嗲啦咁。哇，你係唔襟等噶啦。哇，俾佢咧都入咗腦噶，但係呢個唔襟等咧，化成我嘅危機，化成轉機，我更加要珍惜今天，係咪啊？因為唔襟等啊嘛，係啦，就要珍惜今日可以嘅日子啦，對嘛？感謝主加咗時啦，75唔係36啊，75 30幾歲俾人話嘅，所以咧需要咩？自己要自覺啦，我自己發現。唔好咁多憂慮，唔好俾呢啲嘅聲音、人哋嘅評價，或者佢對你好又好，或者負面嘅，唔好俾呢啲聲音去影響你、操控你嘅情緒，明白嗎？我喺神嘅手中，佢係生命嘅主，明唔明？佢話事，可以反彈、可以加時嘅人生，日落都好靚嘅，日落靚唔靚啊？日出梗有日落噶啦，同意嗎？日出冇日落嘅奇怪啦，係咪啊？呢個係神嘅創造嘅智慧嚟嘅，係咪啊？夕陽靚唔靚啊？咁有啲歌都咁唱啦。夕陽無限好，只是咩啊？近黃昏，但係黃昏都好靚嘅。各位啊，唔好去咒詛自己呢個生命，好唔好啊？你照住個鏡，你話主多謝你，俾我有晚年，多謝你俾我有退休，
明唔明啊？多謝你，照住個鏡多謝耶穌，俾我有皺紋，從冇紋變為有紋，係咪啊？從眼咧挺起嘅變為下垂，哇！你啲黃昏係咁噶嘛？係咪啊？啊！佢帶住我嘅人生過咗好長嘅歲月，一諗起就多謝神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要咁樣，唔好咒詛我哋嘅日落，日落一定有嘅，知唔知啊？日落有第二日又升起噶嘛，對嗎？啊，主幫助我哋。點解我哋呢個年紀叫金齡歲月咧？但係好多人就唔覺得金嘅，係覺得咩啊？哇，自己咒自己喎，好金噶，知唔知道啊？非常之靚嘅，點解啊？哇，係人生珍貴嘅歲月，可以退休，可以坐喺度做自己想做嘅嘢，係咪好正啊？呢個係最優越嘅時刻嚟嘅，可以自己覺醒啊！因為咧過往咧，你嘅責任或者你嘅身份咧，搞到你咧，哇，好忙碌，冇辦法咧靜落嚟去諗自己啊！到底自己係點啊？我邊啲嘢做得啱啊？邊啲係對啊？邊啲係我未完嘅工程，根本冇時間去諗。當你靜落嚟，原來咧神俾我呢個恩賜，原來神俾我好豐富嘅恩典。咁頭先領詩嘅弟兄，哇，原來俾我咧可以有呢個恩賜去服侍嗰啲嘅對象，係咪啊？你靜落嚟，你先發現嘅，感謝神，呢個係加時嘅人生。哇，呢個係一個我形容係一個好顯赫嘅時段，係咩時段啊？我哋到呢個年紀咧，更加要裝備好自己，因為銜接天上嘅生活，明白嗎？唔好疏於警醒啊，更加要好讀聖經，因為咧讓神嘅智慧成為我嘅智慧啊，去對抗好多嘅謊言，對抗好多訛詐嘅嘢，因為我哋唔可以靠自己，係咪啊？去銜接天上嘅生活，感謝主。好似頭先郭培你喺99歲喎，哇！我就嚟乜嘢啊？哇！回家啦，裝飾好啊，係咪啊？見我嘅主啊，等待我主。有首詩歌好啊，到我見主嘅時候，我最想望見係乜嘢？係耶穌釘痕嘅手。嗰首歌咧，每次聽咧，我都好感動，就係睇耶穌釘痕嘅手。Nail of Jesus， 就係耶穌釘痕嘅手。哇！每次我聽到咧，我就好感動。佢哋一班詩班喺度唱，一班都係中年打下嘅人喺度唱呢首歌，唱到好感動。今日哇，我哋呢個係好寶貴嘅日子，叫我哋警醒，叫我哋咧除去我哋好多裏邊嘅污糟邋遢嘅嘢，裝飾好自己，因為天家嘅路好近啦，明白嘛？哇，感謝主，交更嘅時候到啦，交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要交更噶，喂，翻工都要交更噶嘛，一路都係你做，一路做，哇！我哋嘅主都俾我哋咧有交更嘅時候，我哋點樣睇死亡咧？原來死亡唔係咁恐怖嘅事，係個肉體嚟嘅啫，明唔明啊？因為要交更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唔好耿耿於懷。所以當我哋睇通呢樣嘢嘅時候，我哋嘅人生就真正好幸福啦，係咪？覺唔覺醒啊？有啲人信呢耶穌都好驚講呢樣嘢嘅，死亡呢樣嘢。死亡係一個肉體啊，我哋永遠不死嘅，我哋靈魂永遠不死噶，知唔知道啊？肉體朽壞，喂，成日食咁多藥，一路食落去又唔死得嘅，咁你信唔信？你係咪好開心啊？係一路痛，但係唔會死嘅。其實死呢樣嘢，呢個身體嘅停止咧，都係我哋嘅祝福嚟噶。你一路痛，一路食好多藥，不斷去開刀，但係唔死得噶。用晒啲機器喺度延長你嘅生命，係唔會死嘅咁。喂，快唔快樂啊？所以咧，我先想到咧，哇！原來神俾人呢個受造嘅身體咧，係有死亡、有停止咧，都係個祝福嚟嘅。明唔明白啊？係邁向乜嘢啊？搬家啦嘛。喂，搬家搬去邊度啊？哇！永遠與神同在，好得無比。未？你開唔開心噶？唔係想死啊，係咪知道死去邊度啊？你知唔知道啊？知道我嘅方向係好重要嘅，所以冇計劃就係最好嘅計劃。人嘅計劃係會落空嘅，即係唔到你諗嘅。呢個係我經歷嘅，係咪啊？但係咧，同樣咧，唔係喺冇計劃裏邊咧，我俾神帶領我嘅人生就係最好嘅計劃，明白嗎？無論係春夏
秋冬，哇，學下聽聖靈嘅引導，佢俾我咩感動我就做乜嘢咯，俾我遇到邊個嘅人我就係為邊個人禱告咯，明白嗎？忠心對人咧，頭先嚟咧真係好笑。咁啊，啲人咧讓位俾我坐啊，睇到我動住支棍棍下咁樣，咁啊俾我坐咯。咁啊，跟住咧隔籬有個咧，一個男士咧就揸住咧99支玫瑰啊，咁咧咁啊又讓埋佢坐。隔籬個男啊，佢送俾你噶，咁啊，哇！我話我唔識佢噶，佢話佢送俾你噶，佢同你揸住啊。我話我唔識佢噶，咁啊佢話我係送嘅咋。我係送貨嘅咋，哇！即係我就唔敢笑，即係隔籬個男人，即係你唔使乜咁快講，佢送俾你啊？我話唔係啊，頭先有啲都幾好笑，咁啊，唉，即係每一日都好多冇計劃嘅笑話噶，嗬，係咪啊？但係都幾開心啊！佢睇到佢會。嗰個人會送玫瑰俾我，即係我都唔錯啦，係咪先？哇，70幾歲都有人送99支玫瑰，唔簡單噶嘛，個價錢係咪先？粒粒都靚噶，哇！佢啲玫瑰大到遮咗我半身，搞到我心話唔可以錯過啲啊，咁冇辦法，佢保護啲玫瑰多過佢嘅身體啊，因為咧佢要送貨啊，要保障嗰99支玫瑰唔好整傷佢啊！啊，各位。人生真係好寶貴，春夏秋冬，聖靈帶住你嘅人生就美麗啦。佢伴隨我哋係永遠都唔會離開嘅。世界上一切嘅關係有一日都要終止，所以頭先我講呢個對象，當丈夫離開又冇兒女嘅時候，一路就憂鬱。係啊，我哋信耶穌嘅人，如果唔認定佢係我終身嘅伴侶。佢冇離開我哋嘅可能，佢牽住你，牽住我哋手，一路行人生嘅路，無論高低起伏，佢懷抱我哋，啊，同我哋去應戰，俾我哋力量同埋剛強壯膽。有邊個未經歷過人生離死別啊？係咪啊？個個都經歷過啦，係咪啊？啊，特別我哋呢個年紀啊，送別嘅聚會仲多過宴會啦，對唔對啊？宴會我呢未必去啦。夜媽媽我都未必去啊，係咪啊？食呢啲嘢食得多唔係好環境嘅，你要走翻佢出嚟嘅，走翻佢出嚟都幾困難嘅，係咪啊？感謝主，唔使怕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立志，今日咧呢個專題咪就係講下，我希望神祝福大家，神你祝福我，求你祝福在座每一個聆聽嘅，好唔好？立志，春夏秋冬。聖靈啊，你帶住我，你冇離開我，所以耶穌話：我去原是為你哋預備地方去，我去係為你嘅益處，就差遣聖靈，永遠與我哋同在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唔受空間時間影響嘅，你往哪裏佢就往哪裏啊！就算陰間下榻，他也在哪裏，所以唔需要懼怕，好唔好？你嘅神喺度，聖靈會帶住我哋。衰殘嘅歲月點會變為黃金嘅歲月咧？哇！而家啲黃金咧，啲人咧啊，一陣間又買啦，一陣間又買啦，一陣間買又買，係咪啊？上落啊，因為咧戰事有啊嘛，啲人咧哇又買黃金，一陣間咧又買啦，啊想賺翻啲差價。各位啊，保值都保唔到幾多值嘅。我哋嘅生命點樣可以靚咧？啊，呢度我咧就建議大家有呢啲嘅做法啦。學聆聽，靜啲啊！我哋嘅心靈唔好咁嘈啊！學習每一天咧靜態啲，聖靈你就聽到聖靈嘅引導，佢教你做啲乜嘢。學服從，你帶住服從去聆聽咧，你就有指引嘅。啊，常常與神相遇，其實好開心。我今日靈修讀到聖經又好開心，呢啲都我好多次讀都係新嘢嚟嘅，覺得新係乜嘢啊？你裏邊覺得係新就得噶啦，覺得神嘅話要同你講說話，教你體會，特別喺呢個年紀讀到聖經咧，俾我更多嘅認同同埋共鳴。哇，你嘅話語真係真實嘅，喺嗰度敬拜佢，與神相遇咯。當你與神相遇，你點會孤單啊？各位明唔明啊？佢同你講嘢啊，佢藉住聖經同你講嘢哦。佢點會同你講嘢噶？你話俾我聽，點樣講嘢法啊？係咪好似我同你講嘢咁啊？另類噶嘛，神係無所不在噶嘛，又無所不知噶嘛，仲有咧係無所不能噶嘛，
佢透過佢嘅話語啦，透過任何嘅嘢可以同你講說話，叫你嘅心靈嘅竅得開，啟迪你嘅人生，有聰明有智慧啊！啲人話乜你咁聰明噶？唔係啊，近時啲人話我蠢噶，點解變咗聰明咧？敬畏耶和華係咩話？智慧嘅開端，最緊要你敬佢啊！你畏唔畏佢啊？聽佢話啊！呢個係好重要。嗱，有時候咧，我哋多多思想下啲聖經嘅人物，你想下佢嘅時候，你就會裏邊咧剛強壯膽啊，係咪啊？喺聖經裏邊呢啲人物都係鼓勵緊我哋嘅，係咪啊？有唔同嘅人物，佢點樣去敬畏神？我諗起以諾，神將佢接去，佢與神同行300年，神自己將佢接去，好開心嘅。摩西咧為主盡忠，神自己按住幾時你想尼波山，佢就翻，神自己嚟到接收佢。所以原來神好珍惜每一個咧敬畏佢嘅人，佢咧係唔會乜嘢啊？佢唔會輕視嘅。想下啲聖經嘅人物，想下佢嘅人生嘅價值觀，我哋就好有激勵，好感謝主。每逢讀到保羅咧，就好激發自己。佢點樣睇信仰嘅逼迫咧？佢睇好安然嘅接受，因為佢覺得我配可以為佢受苦咧，係我榮幸嚟噶，唔係一個羞恥嚟噶。所以佢能夠話美好的仗我已經打過了，當跑的路我已經跑盡了，所信的道我已經守住了，從此以後有公義的冠冕為我存留。正唔正啊？我諗翻呢啲嘅人咧，佢嘅生命咧就好激發自己。雖然我咧神冇為我預備家庭，我係single 嘅，好多年都一個人生活，但係咧諗起主與我同在。最近讀到保羅嘅，佢話我巴不得咧，不過咧我係神感動嘅啫。你最好個個都學我咁啦，冇嘅唔好求有啊咁樣。我讀到呢好有共鳴。當我喺掙扎嘅時候咧，都經歷咧，唔容易。我同主耶穌講，我喺度咁有情嘅人啊，冇情就點樣牧會咧？係咪先？係咪啊？你同埋好上心嘅人啊，你唔上心點樣牧養羊群咧？點樣為人祈禱咧？冇家庭，冇一個伴侶，我話我驚犯罪咁，我真係同主乜都講。感謝主，主話我要你絕對嘅愛情。我負責你，我與你同行。今日75歲，感謝主，榮耀歸主名，係咪啊？我哋嘅人生，神透過好多聖經嘅人物去鼓勵緊我哋。你唔係獨行嘅，係咪啊？神喺過往點樣與呢啲人同在，今日都與你與我同在。佢唔會離棄我哋嘅，成敗得失個個都有，因為我哋都係一個人嚟噶嘛。有時靈性信心夠，有時信心低落，唔怕反彈得噶啦。如果做錯咪認罪悔改咯，係咪啊？神嘅赦免就係我哋嘅平安，最終就可以彰顯基督嘅生命。你越老越似佢，我哋向個方向好唔好啊？我哋越老越乜嘢啊？似佢，因為你近佢多咪似佢咯，幾廿年。我感謝主咧。喺好耐之前嘅，都係幾年前，好多年前都係。咁咧，我就喺教會講道。喺講道嘅時候咧，就有個老人家同佢個仔講，佢好似佢係咪同耶穌講緊嘢啊？我講緊道嘅時候，佢話：喂，呢個李永年係咪同耶穌講緊嘢啊？咁佢話啱俾我聽，我好開心。原來我講道嘅時候，佢覺得耶穌同緊耶穌講緊嘢，又同大家講嘢。原來係咁個渠道咁通達。我到而家咧都感動，真係主耶穌同我哋永遠都唔分離。今日我喺度講緊，佢喺度同我一齊，咪我都有氣力講啊！喂，75歲啊，講少啊？呢度咧上一句同下一句講乜嘢？唔記得就唔記得噶，駁唔到就駁唔到啊！知唔知道啊？佢同我同在啊！今日我但願我嘅生命話俾你聽，佢係叫人豐盛，唔係一個，係個個都係一樣。在乎你要唔要，你近唔近佢，好唔好啊？存住盼望，各位老人家，
男嘅女嘅你覺得你老嘅，你覺得未到老嘅，呢個老係老啫，但係咧係唔會殘嘅，好冇？感謝主，金齡係人生嘅體驗嚟嘅，話明係金啊嘛，有限時間，但係探索咧神最中意嘅嘢，因為時間唔多啦，我哋一定要探索。有啲嘢係咪我未做，我快啲好做啦，好冇啊？好冇啊？如果神感動我行善，快啲好行啦，唔好拖啊！有啲人拖延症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唔好拖啊，快啲好做啦！所以而家神感動我做乜，我就即做啦。感謝主，你就冇後悔啦。日日清，好冇？日日要清，日日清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唔好留到明天，留到明天咧，未必係另外嘅嘢嚟噶啦。明天有明天嘅事，今日應該做，今日神感動你做乜，你就做乜啦。做完你就好開心去瞓覺，好冇？明日佢又俾個生命，我又有唔同嘅明天，對嘛？求主幫助我哋，即係喺我哋慣常嘅事裏邊咧，交託俾主，唔好咁固執，好冇啊？老咗最麻煩一樣嘢就固執。我頭先講呢位咧，即係自己要結束生命嘅姊妹咧，好固執，成日都唔聽人講，成日唔聽人講啊，成日覺得自己啱，所以咧冇乜人際關係，咁咪寂寞咯。改變自己好冇啊？學下聽人講。嗱，今日咧你嚟聽呢個講座就係改變緊自己噶啦，係有行動噶。聽下唔同嘅人點樣睇佢嘅晚年，點樣過佢嘅歲月，刺激下自己嘛，變下好冇啊？神可以透過唔同嘅聖經嘅人物啦，神嘅話語同埋唔同嘅神嘅兒女咧，彼此嘅激勵，所以有肢體嘅生活咯。你激勵我，我又激你，激下，就越嚟越乜嘢啊？激出咧上帝嗰個期望你嘅形象出嚟噶啦。感謝主啊！呢個係我哋嘅生活嘅一個好重要嘅焦點，關心下啲殘缺嘅老弱嘅人啦。我感謝主俾我有機會咧，社署批我批我呢個咧獨居老人嚟查完之後咧，佢可以攞到社會嘅服務券啊，咁我咪有80%資助啊嘛，20%我俾啫喎，我而家每個月俾幾百蚊啫喎，但係我咧又可以我自己選擇2日去嗰啲中心裏邊體驗下啲殘嘅老人喎，咁咧又可以咧有個物理治療師嚟我屋企同我針嗰啲發炎嘅地方喎，仲有每個星期又派一個人同我打掃，好乾淨喎。呢個打掃我好中意你啊，我希望常常都嚟你屋企打掃啊。哇！我連窗簾布都幫我洗噶，係唔可以洗噶嘛？有啲嘢睇到我嗰個油煙機污糟，又同我抹，佢係你嘅咋咁樣。睇到我手痛咧，每次嚟咧又同我捽手，等你隻手有翻啲力咁。哇，係咪好感謝主啊？人生咧，當你去關心人，俾幸福人，神就俾加倍幸福俾你。我去到嗰個老人中心嗰度，真係睇到好多老人真係好孤單，好多故事啊，個個都好精彩嘅。佢過往年青，有啲係老闆，有啲係咧做報章嘅校對，有啲係大學校長都有，有啲咧係咧太古城嗰啲樓嘅architect 設計嘅。佢而家拍咁順坐我隔籬，佢話我真係接納唔到自己，我話要學習咯。要學習啊！坐我隔籬，好唔開心。我接納唔到自己，你要接納你開心，僅有嘅歲月活得快樂一啲。你唔接納自己咧，你就越嚟越噏耷。但係好多都接納唔到自己，特別啲男士，成日都唔講嘢，即係唔忿你自己咁搞成咁啊！成日喺我隔籬食飯嘅時候，你又好啦，你又好啦。好啦，哇！你飯都食，佢成日晚食飯就唔食餸，你夾下餸啦。你唔食餸，你會越嚟啲肌少症噶咁。佢又食啦，我幾乎想夾俾佢啦。不過咧，因為佢手震啊嘛，我話你食肉啦，食多啲啦咁聽話啦咁。我成日都見唔到佢翻中心咧，就可能佢唔舒服啊，心情唔靚啊。各位啊，學習咧鼓勵下啲老人家，即係我諗起啊。好多咧，因為消極咧，甚至咧冇晒信心而走，所以咧，我求主幫助我，
我每一次星期二、星期五去呢中心，我就祈禱我神啊，俾我遇見我該遇見嘅老人，俾我咧講該講嘅說話，俾我有好嘅態度去鼓勵呢啲老人家。我同佢哋打招呼嘅時候，俾佢哋開心，個個都學同佢哋打招呼。雖然佢哋好多好邋遢嘅嘢，俾我能夠接受得到。咁我尋日做一件突破啲少少嘅事，因為有一個老人家咧好怪嘅，成日講嘢，成日咧重複講埋威水嘢嗰啲咧，哎呀，好多人憎佢啊！成日講重複，無數次我都識背咁滯啦，全部都聽到嘅，把聲好夠中氣嘅，同我差不多大嘅啫。個個都唔中意佢，排擠佢。佢唱歌又好好聽，全部啲歌我都識唱，係咪背嘅？一唱歌咧就揸住個咪嘅，咁咧我坐喺後邊，咁突然之間咧有種憐愛佢，咁啊我啊尋日嘗試拍下佢膊頭，同佢傾下偈，鼓勵佢，佢即刻溫柔咗。原來人係需要愛嘅，當你接納佢咧，佢就聽你講嘢；當你排擠佢咧，佢就一定唔會聽你講嘢嘅。佢叫我李小姐嘅，哇！我同佢差唔多年紀，佢知道我冇結婚啊，所以佢好醒啊佢。李小姐，佢同人哋個個叫我李老師，佢叫我李小姐喎，好得意喎。一同我嗌我咧，佢好溫柔，李小姐。但係其他喂，李小姐，哇！原來當你學習愛人嘅時候咧，人就會改變，唔係因為我要同佢。我因為咧好想佢傳福音，我去愛呢個人，唔係個個人都係我哋學愛嘅。姑勿論佢係拜阿彌陀佛都好啦，係咪啊？好多係阿彌陀佛，呢個就係成個阿彌陀佛嘅。我哋睇到佢都會愛佢，因為神都係愛，明唔明白啊？希望佢有日知道喺信仰裏邊有位神愛佢。你所拜嘅偶像係唔穩健嘅。佢諗起呢個人嘅時候，佢諗起耶穌啊，好唔好啊？我感謝主俾我有呢個學習。其實咧，去呢度咧，啲人話你咁生猛，你嚟做咩啊？咁嘥啲喎，咁冇乜嘥唔嘥噶。我都咁老啦，我都要學下做老人啊嘛，預備啊嘛。有一日咧，我好似佢哋咁咧，我都知道應該點樣去面對啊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好多人可以食正餐嘅啫。我嗰圍個個都食正餐，即係有牙咁解咯。你明唔明啊？會啃親咯。其他都係食碎餐，食流質嘅，食碎。正餐嗰啲先可以傾下偈啊，有牙啊嘛，有呢個思維，其實得10個8個嘅啫，可以傾到偈啊，即係知你講乜嗰啲啊，有回應嗰啲咧，感謝主喺嗰度咧，我有好多個老友記，佢紀念我，我都會紀念佢。各位啊，呢啲就係神俾我哋嘅晚年可以做嘅事，係咪啊？唔好咁關閉自己，好唔好啊？唔好覺得自己都好高尚。我能夠咧同唔同嘅人相處，呢個係快樂嘅人生，好冇？我能夠俾幸福人，好冇？因為我哋幸福習慣改變，好戲在咩話後頭。咁你啦，所以咧，我覺得而家係好戲嚟嘅。我後生唔會講到呢啲嘢嘅，係咪啊？講都唔會感動人嘅，因為冇體會啊嘛，對唔對啊？感謝神俾我有晚年，俾我咧有呢出戲嚟同大家講呢個人生，話俾大家聽。叫人驚訝，啲人一見親我就驚訝。尋晚撞到嗰2個老姊妹話，我幾乎唔認得你啊！乜你越嚟越靚嘅咁？我話唔好講呢啲，唔好講呢啲，唔好講呢啲。係耶穌嘅恩典，各位啊，好戲在後頭。當你越親近主，主就俾你親近。你嘅樣、你嘅性格、你嘅人生價值觀都會變，明唔明啊？你同啲兒孫講嘢都不一樣，極度有智慧令到佢咧。拜服你啊，好冇？係啊，神會開我哋嘅竅，開我哋嘅眼，屬靈嘅眼睛都得開。我遲啲都要做白內障啊，肉眼咧係會咩啊？10個有8個都做白內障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但係唔使怕。我鼓勵一個啱啱做完嘅學生，即係又做傳道。佢話我留翻啲嘢，到時我就俾你啦。我話多謝晒啦吓，多謝。我就讚佢，你嘅肉眼又開。另眼又開，咁日後嘅服侍正唔正啊？係咪啊？眼鏡又唔使戴啦，係咪啊？睇得又好清楚，睇聖經睇得好清楚，好細隻字都睇到啦。感謝主，好戲在後頭年歲變老，但係個心咧係唔會乜嘢衰敗，最緊要呢樣嘢。
衰敗就係殘啊，裏邊殘晒啊，信心又殘，愛心又殘，係咪啊？咁啊弊啦！求主俾我哋越嚟越乜嘢啊？優雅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又唔使一定點樣扮啲咩靚嘅，着啱嘅衫就得噶啦，係咪啊？梳啱嘅頭咯，行啱嘅路咯，係咪啊？咁就好靚噶啦，對唔對啊？講應該講嘅說話，係咪？唔好講啲，講是是非非嗰啲啊，遠離佢啊，係咪啊？一講是非我就行開，唔好聽，又唔需要聽，又唔想聽，都唔會去講，好唔好啊？你嘅人生好快樂啊！哎呀，想下先，係啦，晚年成為一本參考書，大家都要立志有本參考書俾你嘅仔女啊，同埋俾你嘅弟兄姊妹啊，就講自己個古仔。哇，我哋好多古仔噶啦，有啲記得，有啲唔記得噶啦，係咪啊？有啲人講俾你聽，神喺我哋生命好多傑作啊！你諗下，你靜落嚟就諗到啊！我成日諗，哇，真係好多件。有啲人叫我寫，我都唔寫，等人同我寫啦，咁啊，等人同我寫好啦，咁。原來睇到神好多嘅恩典啊！喺度尋覓緊咧，神點樣塑造我嘅權能，你就好開心，你知唔知道啊？記低落嚟，讓人睇到呢一個人生係一本參考嘅書。希望你做到，好唔好啊？感謝主，美麗神蹟。我哋常常淨係睇住自己冇嗰啲嘢，但係神俾你好多有嘅嘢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好多優點啊！睇到啲優點咧，你就會感動啊！睇到神，你就要感恩。今日咧，點解我哋冇感恩咧？淨係睇到自己冇嗰啲嘢，係咪啊？神俾咗好多有嘅嘢，好嘅嘢我哋啊，點解唔識得多謝咧？感謝主，讚美代替乜嘢啊？嘆氣啊！好多老人家成日，哇！呢啲哀聲咧，將好多咧恩典都喺你上高嘅恩典都乜嘢啊？冚唪唥走晒，係咪啊？嘆晒，嘆氣啊！求主幫我哋好嘛？今日咧學習諗一件，起碼兩件，多謝主，好唔好啊？你諗起就即刻多謝神，好開心。你發現我與你同在啦，你發現我愛你啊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好似你發現你嘅仔女明白你咁，你知唔知啊？更加開心。感謝耶穌，向自己發問問題，我可以點樣活得更加有意義啊？我點樣幫到人啊？你問下咧，神就俾你有異象噶啦。你有冇問過啊？哇！咁老問嚟做咩？問啊，因為時候唔多，更加要問啊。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就好做啦，係咪啊？你嘅智慧，你嘅潛質就發揮出嚟啦。感謝上耶穌，我都日日去問嘅。我哋呢句咧係好喺一點小事裏邊嘅詩歌，俾我呢句咧係好真。使命不必在遠方，異象也不遙遠啊！知唔知道啊？使命唔係行好遠嘅，異象都唔係好遙遠嘅，就係喺我哋目前，或者喺我哋嘅家庭，喺我哋嘅鄰舍個當中，對唔對啊？活在當下，做一個實力嘅朋友，好唔好啊？有冇實力啊？唔係借錢俾人啊，係實力朋友，係咪啊？係生命嘅感染力，係俾人有生存嘅能力啊，俾人開心，可以造就人嘅成為人嘅朋友。感謝主，持續尋索自己嘅失落嘅地方。喺晚年更加要學呢樣嘢。有好多咧冇辦法接受自己嘅，要饒恕下自己過往嘅嘢，個個都會錯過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唔好一路內疚到死時啊！知唔知啊？神饒恕你，神嘅寶血赦免你，你都要去饒恕你過往做得唔夠好嘅地方。你要饒恕人哋嘅，又要饒恕自己，你嘅人生就靚啦，好唔好？饒恕自己都唔容易噶，有啲咧特別啲完美主義者啊，好掹自己，點解我咁嘅際遇，點解搞成咁？你就冇辦法豐盛噶啦。求主憐憫我哋，尋找失落嘅部位，踏實反思重整。你諗冇用噶，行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做得就做咯，恢復翻關係咯，講翻要講嘅嘢咯，要講對唔住咪講對唔住咯，冇做嘅咪做翻咯。佢點樣諗啊？冇理人點樣諗，神俾你呢個智慧你就去做，神俾你感動就去做，係咪啊？要做一個問心無愧嘅人，好唔好？呢個都係我做緊嘅。失落嘅地方就係我忽略咗嘅，唔夠愛佢嘅，誤會佢嘅，我澄清翻，解釋翻，係咪啊？做翻該做嘅責任，深化感情關係，
就係咧，我同人嘅關係唔係建基喺乜嘢啊？哇，喺言語上高，係一種情感，係一種接納，係一種深化，係咪啊？愛主、愛人、愛自己，頭先我都講得好清楚啦。嗰個情感咧，唔係一個喺淨係一個平面，哇，上下都係咁樣嚟到運作嘅。所以我好珍惜每一個咧關心我嘅人，我會好深切咧多謝佢，喺 WhatsApp 又多謝佢，感激佢，係咪啊？為佢禱告啊！尋日咧就係我一個管理員咧，10幾年喺度，佢咧因為心臟有事咧冇辦法再工作。尋日佢要做一個心臟手術，管理員嚟嘅，我就 WhatsApp 佢，我話我喺主耶穌面前為你祈禱，希望你早日康復，唔需要懼怕，你要俾耶穌救你啊！佢未信，你要俾耶穌救你，耶穌可以救你啊！因為咧，佢又對我好有恩情，佢睇到幾日我唔落樓啊，佢知我個老人啊嘛。佢就掛住我，你喺邊度啊？點解成日唔見你落樓啊？我話哇，我好感動，我好多謝你關心我。有時親人都冇嘢咁樣打電話俾你，我話咧我喺外地啊，我好多謝你，我真係回應，要深沉去珍惜嗰啲關心你嘅人，好唔好啊？去多謝，唔好淨係要求某某人要關心我，神感動邊個人關心你，咪要愛嗰個人咯，係咪？唔好過度嘅要求。神俾你嗰啲，你要珍惜就得噶啦。一個管理員，另外一個晚間嘅，佢睇到我條腰痛到咧，食嗰啲藥咧面青口唇白，佢為我去 book 個醫生，仲陪埋我去睇。你話係咪好感動？當我睇醫生嘅時候，個醫生話：呢個係咪你個女嚟噶？我話唔係，係管理員。吓，咁啊管理員要同你睇醫生嘅？佢又驚訝。我就講咗一句。我話當你俾幸福人咧，人就會俾翻幸福你，唔係一定係最親密嘅人。神俾你嘅朋友可以好深沉嘅，我哋要心去識得愛主，就能夠愛到人，更加愛自己又識得愛人，好唔好啊？一齊努力，好唔好？啊，好啊！地上嘅生活與天上生活拉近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要學呢樣，向天而活。佢叫我做乜，我就做乜。在地若天啊嘛，我哋禱告都有，係咪啊？而家就經歷呢種生活，同肢體一齊同行，你哋好好啊，有咁多人一齊，係咪啊？冇一個孤單噶，係你自己感覺孤單噶咋，係你選擇孤單，係咪啊？我哋唔好選擇孤單，要同肢體作伴，彼此追求，驅走好多喺晚年或者中年打後寂寞嘅地方，咁咧撒旦魔鬼就冇辦法攻擊我哋啊，知唔知道啊？我哋要與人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，唔係依戀人，但係乜嘢啊？深化友誼，好唔好？彼此去紀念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地上嘅日子長短，唔係你話事噶嘛？頭先講咗啦，係咪啊？命限，佢有啲要長，有啲要短啊。捨棄同埋被捨棄，唔好咁計較啊！我成日都講，我上次都講過，斷捨離係唔係好容易嘅。咁咪寫啲咯，你愛咁多嘢，你都唔記得噶。你買咁多對鞋，你係再買嗰對都係嗰對鞋，你都唔記得你買咗一對噶啦。我最近就買褲，我話乜當我抄乜又樣嘅，好就嗰個人話好啊，你落嚟同你換翻啦咁啊。哇，有時人生都冇有咁多嘢。不過我講還講，我未學得好啊，我要繼續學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哇，學下啦。不過咧，我有時咧唔係幾捨得啲人走嘅，幾老我都唔捨得佢走，一諗佢走咧我就唔捨得。但係我哋要學一樣嘅，係咪啊？生命又長又短，要開懷啲，好唔好啊？人都有快有慢，要接受各樣唔同，因為神話事，一個要今日交功課，即係好多年前要交功課，最終個個都要交功課。如果你要神要你做更多功課，你俾心機去做，好唔好啊？等神嚟到得悅納總之交俾主啦，盡自己本分啦，我都係啊。神俾我今日，我就做好今日，好唔好啊？今日俾我講呢堂道，我就講好呢堂道，講得明唔明啊？唔好後悔，唔好俾自己後悔，盡自己嘅力，好唔好？你嚟聽到係盡你嘅力去聽，行道，唔好後悔，係咪啊？按聖靈嘅感動，做該做嘅事
長成基督嘅新娘，係你同我嘅責任。主翻嚟啦！你睇下呢個戰爭，你睇下中東嘅戰士咧，都喺啟示錄裏邊咧好多嘅預言噶啦。耶穌好快翻嚟，我哋預備裝飾整齊，迎見我嘅主，好唔好啊？地都會改變嘅，你睇下乜嘢都一個彈頭一落冇晒啦，係咪啊？自己毀壞自己。今日我哋要好好裝備自己，成為基督嘅新婦。我就講到呢度啦。願主祝福大家，感謝主，再一次俾掌聲啊！教士精唔精彩啊？好唔好聽啊？咁話翻去咧，嗰啲冇翻嚟嗰啲組員咧，話俾佢哋聽。咁我哋咧都有錄咗音嘅。咁如果咧佢係好想聽嘅，即係都同我講一聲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先咧，即係代表我哋基伯牧區咧，我哋多謝阿教士，可唔可以幫我哋影張相啊？咁陣間咧，我哋集體咧同阿教士影張相，好唔好啊？啊，我哋係多謝教士，係俾啲掌聲先。咁頭先咧報告嗰時候咧，因為講咗其他嘢咧，唔記得咧背金句啊，我哋睇翻個投影。我哋3月7號嘅金句，我哋讀一次好唔好啊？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，既然蒙召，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的恩相稱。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，既然蒙召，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的恩相稱。以弗所書4章1節。好，跟住試下填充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已經過咗2個星期咯，應該咧翻去咧應該係有讀嘅，係咪？好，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，既然乜嘢啊？跟住咧就乜嘢就當啊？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的恩相稱。好啦，今日嘅金句下一版好，呢個咧就基督徒要時常咧去背熟佢。凡事謙卑、溫柔、忍耐，用愛心互相寬容，用和平彼此聯絡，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。讀多一次。凡事謙卑、謙虛、溫柔、忍耐，用愛心互相寬容，用和平彼此聯絡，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。以弗所書4章2至3節。好，跟住咧，如果你話哎呀夜晚瞓唔着，咁請你咧就攞筆同紙咧抄下聖經金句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咧今日咧個聚會就到呢度，我哋咧都一齊同阿教士咧影張相，我哋俾張凳阿教士坐前邊，咁大家咧就係背景係個台吓，咁大家咧唔使攞你啲袋出嚟吓，你坐呢度，跟住其他咧前邊，我哋揾一個行政同工嚟幫我哋影相叫揀好。咁你高嗰啲啊，企後邊，係啦，覺得自己咧係最細粒或者矮嘅就企下邊嗰排，中地嗰啲咧就企我上邊，咁最高嗰啲咧就企後邊，最高嘅弟兄企後邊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好，咁啊，請阿 Shirley 同我哋影張相，係。我哋過嚟，全部人過嚟，我俾張凳阿富哥坐，阿富哥坐呢度。